Hello， 大家好啊！歡迎大家繼續關注我哋阿 Yan 呢個頻道。咁我係今集嘅主持人阿綿綿啦。好啦，今集咧我哋回復翻上一集。因為上一集咧我同大家講過4代產品同埋3代產品有咩唔同。係啦，今期咧我就嚟翻到我哋金灣，即係華發金灣款呢個樓盤。咁呢個樓盤咧現時咧佢而家準備加推9棟。咁按9棟呢個位置嚟講咧，其實9棟咧係2梯4戶嘅。咁4戶嚟講咧，我哋都講咗4代產品咧，佢每個戶型因為每個戶型唔獨特嘅位置。咁我哋單拿戶型嚟講咧，肯定係冇得頂嘅，超靚頂呱呱。而家咪同3代產品同4代產品個轉折點咧，就喺呢度體現出嚟啦。所以咧，我覺得明年嘅市場咧，即係2026年嘅市場咧，其實都係以4代產品去替代以前嘅舊嘅產品啦。所以而家可以揀新嘅產品嘅情況下咧，咁我哋肯定先去揀新嘅，上升比較高。係啦，咁我哋呢集咧，阿綿綿同大家會囉嗦一啲，講下啲生活嘅嘢啊，同埋講下而家我哋有好多觀眾朋友同埋海外嘅朋友都會問緊我哋嘅問題。咁咧，佢哋好多人都會講，我哋翻嚟中山住，性價比會高啲，樓價會平啲，多嘢食啲。好啦，咁我哋展開呢個話題，大家囉嗦幾分鐘同你傾下，點解以前咁多我哋觀眾朋友啊、海外朋友啊同埋香港朋友啊都會揀中山咧？因為以前中山樓價真係平，比珠海平。咁啊，以前珠海咧都係2-3萬蚊地方。好啦，現時我哋都知道，2025年到2026年。而家我哋珠海周邊嘅樓價其實咧都係有降幅咗落嚟嘅。咁降幅咗落嚟咧，我哋都知道水泥鋼筋同埋地價放咗喺度。咁就按現時而家金灣府16000到18000個單價就可以買到我哋金灣府4代嘅產品啦。3房同埋4房嘅戶型啦。咁而家佢就突出咗個性價比啦。如果按照呢個價錢可以買到珠海，你仲會唔會揀中山咧？係啦，咁好啦，仲有好多人都會問我。中山佢話中山好多好嘢食喎，好多粵菜喎。咁我係認同嘅，因為中山咧佢嘅呢個城市發展咧，佢係以每個鎮區有代表嘅。咁我哋都會問中山市區喺邊度啊？好多人都會疑惑緊，係市區喺邊度咧？係咪石岐啊定係東區咧？咁其實佢又好似係冇喎，佢每個城市有每個城市獨特嘅嘢，所以你去飲食咧，其實中山係好多每個地方都有其他食嘅嘢。咁就回歸翻嚟到我哋珠海啦。其實珠海好多小食嘅嘢嘅，咁有好多觀眾朋友都問：金灣其實得個華發商都，咁你後面會唔會多嘢食啲啊？咁或者我哋對珠海好似珠海少嘢食嘅？咁其實唔係咁講喎。咁我哋回翻邏輯性嘅嘢，就係商業同埋我哋人口嘅比例。因為我哋航空新城係個新區嚟嘅，咁當時候咧航空新城起都係起樓啫，華發商都未有嘅，只係呢2年華發商都已經逐漸嘅商業成態個體系就全部都有晒。咁而家咧飲食方面咧，華發商都嚟講咧係比較完整㗎啦。咁周邊嗰啲飲食咧就已經多咗好多農莊嘅嘢啦。咁好啦，我哋引申咗個問題出嚟啦。以後金灣會就會越嚟越多好食嘅嘢啦，因為咧人口過咗嚟多咗人啦。人哋即係做生意人就會過嚟呢一邊做生意，所以珠海嘅飲食咧肯定會比中山係發展得慢，因為中山咧係以前佢每個鎮區都有好多人，所以每個鎮區都有好多嘢食，就呢樣嘢係覆蓋咗我哋嘅理念。咁而家我哋換翻呢個理念嚟講咧，咁如果按照而家咁好嘅樓價、咁好嘅城市展面區，咁我做乜唔選擇珠海咧？咁出行又方便，因為咧我哋都知道大方向嚟講，港珠澳大橋其實港珠澳大橋真係幫咗珠海同埋香港好多㗎。咁我哋做乜唔食呢個紅利翻嚟珠海呢邊居住啊、旅居啊、養老啊？因為珠海其實喺大灣區嚟講條件係好好嘅。我哋都知道，咁珠海咧係一個經濟特區，係啦，同深圳係平峙嘅，而且咧仲有我哋橫琴個自貿區個加持啦，所以成個珠海未來嘅發展咧係肯定會向好個方面發展嘅。所以咧，你話按照飲食啊、周邊嘅一啲配套，其實慢慢就會完善翻嘅。而且咧，即係我哋香港客戶啊，同埋海外客戶啊，經過港珠澳大橋咧，呢種距離感啊，係俾到我哋嘅1000億個建築工程會拉近我哋嘅距離。所以我哋珠海同香港海外啲生活習慣慢慢越拉就越近。所以好啦，咁我哋都好多觀眾講揀中山定係揀珠海，其實每個人都有每個人諗法。咁如果按照我而家現時嚟買珠海，我嚟投資或者我用個金額嚟買呢邊啲樓咧，而家佢係低咗㗎啦。咁你低咗之餘咧，我就會忽略下中山先，我先會嚟揀珠海呢個區域。好啦，咁珠海呢個區域啦，咁珠海區域有好多揀嘅。咁而今集咧就都係講航空新城為主啦，因為其他區域咧我哋就一步一步嚟去講。咁航空新城點解我會先講航空新城咧？因為航空新城呢邊咧好多我哋海外啊、香港嘅朋友嚟到呢邊啊，生活啊同埋佢嘅城市面貌啊係最好最齊嘅。
因為每一個新城區係珠海嚟講咧，係航空新城咧係一個新區打造出嚟嘅，佢冇以前啲舊區舊樓睇到咯。所以呢個新區咧嚟到我哋居住過個朋友同埋了解過航空新城嘅朋友，都會覺得航空新城會好適合佢哋，因為呢個新區好新，商業、醫療、酒店同埋公園、城市配套全部都齊晒，就係晒呢個板塊啦。係啦，好啦，咁我哋今集再嚟翻係睇翻我哋嘅4代產品啦。咁4代產品嚟講咧，而家現時咧金灣府啦買緊7棟啦，咁而家準備加推係9棟。咁我哋9棟同埋個位置係點樣揀咧？首先咧9棟係分咗01、02、03、04個戶型嘅。咁02同03必然視野係最好嘅。咁好啦。視野係最好，咁佢前面因為佢會有一個13同埋14棟啦，以及以後嘅11、12棟啦，咁你肯定要買10樓以上，個視野就會好啲。如果你話我對園林綠化想接近啲嘅，咁10樓以下可以，但係唔好嘅好處就係佢前面有一棟板樓遮住你少少嘅視野。好啦，咁如果我哋去揀點樣揀咧？如果你想揀靚樓層、靚景觀，我覺得02同03戶型肯定會俾到我哋嘅，因為02咧，你都知道開發商係擺咗嘅116平方最好個戶型、最大個戶型擺咗呢個位置，咁呢個位置一定係最靚噶啦，係啦。咁咧02戶型咧係4房116方啦，咁03咧佢都係一個92方嘅戶型，咁呢兩戶型咧係視野最好嘅。好啦，咁我再睇翻01，咁01有咩唔好咧？其實01戶型係好好嘅，佢係南北通透91方，咁佢唔好個位置咧，佢係對住8棟。如果我哋睇圖紙嘅8棟04、03嗰邊個窗位，所以佢東南邊嘅景觀咧就會略差少少。如果你01戶型睇翻去西北個方向咧，西南個方向咧，佢就好靚喎，夕陽你睇到晒，好舒服。好啦，再我哋講翻04戶型，咁04戶型咧都係一個大戶型嚟嘅，99方啦。咁佢呢個戶型咧就會比我哋未來起個10棟嗰個02會有少少嗰個視野差距啊，即係佢會擋到你少少啦。如果按照我哋排號嚟講咧，02係第一，03係第二，04係第三，01係第四，咁去揀啦。好啦，咁我再翻嚟，而家現時售樓部買緊嘅7棟，咁其實7棟咧佢個選擇性咧其實最唔好嘅位置就係02、01，佢好近6棟啦。因為6棟同7棟咧，啱啱喺我哋呢個位置嘅轉彎位，我哋睇圖紙，一定要睇圖紙去睇樓。咁啊轉彎位轉咗之後咧，01、02咧，佢就會差啲，私密性係非常之差嘅。我唔建議觀眾朋友去揀呢個。如果你真係要買7棟嘅，你就一定要去買03同埋04戶型。咁05戶型咧係個大戶型嚟，99方嘅。咁如果你要知道要大一啲嘅，咁我就勉強先去揀05。但係05咧，佢個南邊景觀會同8棟會近啲，因為8棟而家仲未起嘅。其實我哋會睇翻金灣府而家起個流動嗰個標誌，點解開發商唔起8棟咁快咧？係有少少佢個原因嘅，因為視野啦，同埋佢嗰個流動嘅距離啦，8棟啱同7棟同9棟之間咧就會有影響，所以點解9棟先去起起身先推出嚟？因為9棟有佢嘅優勢，有個戶型嘅靚。咁8棟咧其實起出嚟同7棟差唔多，咁所以如果7棟同8棟一齊開售嘅情況下咧，係一個矛盾嚟嘅，所以8棟咧會擺低啲後面先賣，而家先推9棟，咁到最後如果10棟推啦，10棟必然肯定會靚啲啊，因為你如果喺金灣府買佢哋啲高層咧，你一定要買邊位，因為邊位咧佢嘅視野係最靚嘅。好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面積嘅解讀啦。好啦，今集我哋翻到嚟呢邊咧，就會睇翻4代產品啦。首先我哋講到入到嚟，佢個會所非常之靚，而且就係我哋小區大門。咁小區大門咧，佢個橫門35米，咁睇起身咧就會好高檔喎。咁我嚟翻咧，其實我哋睇翻4代產品，一睇大門就知道呢個小區肯定係一個好靚嘅小區嚟嘅。係啦，咁我哋金灣府咧，佢而且仲會用一個下沉式嘅會所。咁因為而家會所下沉式嘅會所咧，俾到我哋嘅感覺咧，佢私密性係非常之高嘅，亦都唔影響我哋樓面1樓小區嘅霸佔嘅位置喎。咁我活動嘅範圍咧，即係我小區自己中意跑步啊、散步啊，就老人家行嗰個綠化環境咧，佢就唔影響啦。下沉式嘅會所咧，就會俾我哋感覺就會私密性高啦，仲有唔影響我哋屋主個使用個園林嘅面積啦。好啦，咁呢個會所配套就非常之齊全啦。咁首先我哋咧有個好闊嘅大個恆溫泳池啦。咁呢個恆溫泳池咧大概係25米啊，咁個長度。如果按照我哋每日過嚟鍛鍊身體，過嚟游個水落個樓就游水就翻去，其實係一個好舒適好方便。咁我游完水咧，佢隔離就有健身房喎。咁健身房嚟講咧，佢嘅設施咧就非常之齊全啦，跑步機、舉重、啞鈴，然之後拉伸。咁
咁呢樣嘢咧就全部都齊晒啦，就唔使我哋日日去跑健身房。因為如果按照我每日喺自己屋苑起床，跟住落到去會所健完身做完 gym， 再翻嚟屋企再出去上班，咁呢樣嘢咧就4代產品可以俾到我哋而家現時要健康身體，要鍛鍊身體，我哋嗰個客戶群係需求嘅，係啦。咁除咗呢兩種運動咧，仲有一啲女性嘅喎。咁女性咧就係瑜伽房啦。咁佢呢個瑜伽房咧，其實力字夠大嘅，咁都好齊全嘅瑜伽房。咁除咗瑜伽房，我就接待朋友做咩啊？棋牌室。咁棋牌室咧就有我哋嗰個麻雀房啦，同埋茶房啦都有。咁而且咧，佢下沉式嘅會所咧就有啲水系背景樹木。其實都種晒喺我哋嘅下沉嘅會所，所以成個下沉嘅會所咧，唔單止可以俾我哋去健身鍛鍊啦，而且仲可以接待我哋身邊嘅朋友過嚟呢邊玩。所以買咗金灣府咧，我覺得唔係買一棟屋嚟住。如果我哋係翻嚟呢邊咧，仲可以接待朋友，可以用個會所嘅。咁會所到時收費咧，就以我哋開發商物業去定價錢去收費啦。咁呢樣嘢咧係有咗資源咧，其實就係提高咗我哋嘅生活品質。因為以前3代、2代產品嘅時候，其實佢係冇咁靚嘅會所啊。咁好多觀眾其實都一直都關心過金灣府呢個樓盤嚟嘅。點解綿綿一直會推介呢個樓盤嚟講咧？因為佢4代產品，按照如果佢而家現時買，已經去到27年收樓，咁你願唔願意去等呢個4代產品咧？其實我覺得值得等嘅。如果我等1年嘅時間，我如果聚到最舒服嘅產品、最靚嘅屋，咁我可以值得會等一等咯。咁我等一陣咧，我哋會帶大家去睇翻我哋而家現時準備要推嘅116平方個戶型啦。咁戶型嘅好處、劣處，仲有佢嘅私密處點樣，我哋都會一一同大家去分享、去解釋。好啦，我哋咧等陣而家帶你去睇樓。好啦，阿英，我哋而家上到嚟呢個洋板間咯。咁洋板間呢116平方，我啱先就睇咗個戶型，其實佢係做到4房雙套間嘅。係啦，入嚟之後咧，其實交樓標準當時候咧，就係鞋櫃啦。鞋櫃呢邊嘅儲物空間咧，大概有成2米咁多位置。係啦，咁入嚟呢邊咧有個套間先。咁呢個套間咧，我哋睇一睇床、窗位，然之後呢邊有個洗手間一齊嘅。咁呢個套間咧，我哋所講就可以叫做3代同堂都可以用得到啦。咁而且我哋啲客戶翻嚟呢邊旅居啊、養老啦，其實係用唔到，但係呢個咧都係接待朋友可以過嚟住嘅。係啦，咁再嚟入嚟呢邊之前咧，我右手邊咧佢有一個客廁。咁客廁呢邊咧，我哋翻嚟呢邊可以先洗手，再翻嚟我哋個廳。咁呢個咧就係116平方，俾到我哋個功能性好強啊！咁呢個廳咧睇起身咧好似個雲廳咁，因為個廳真係好大。咁再過嚟呢邊咧，呢邊先係飯廳喎。咁成個廳咧同埋個位置咧，佢可以做到南北通風、南北對流，所以成個採光面係好舒服嘅。中意煮飯嘅朋友睇睇廚房先。廚房咧，之前我哋都係咁做個 U 型嘅廚房喎。咁呢度做個賭台啦，咁呢邊可以做啲沙拉啦，跟住我哋整啲麵包烘焙啦都可以。咁冰箱位置呢邊可以做個雙門冰箱啦。咁佢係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到時呢邊拉埋啲門就可以爆炒魷魚做煮我哋啲粵菜啦。係啦，呢邊咧就係我哋煤氣爐啦、消毒碗櫃啦，咁同埋抽油煙機都喺晒呢度。咁我睇翻陽台，咁陽台過翻呢邊啊個位置，佢陽台非常之闊嘅。咁後期咧，如果中意把個廳做得仲大，就可以把呢個陽台改出去。咁呢個陽台位置而家按照9棟嘅朝向咧，其實呢個朝向其實差唔多嘅，屬於一個西南向嘅位置。如果高樓層咧，就肯定景觀會靚啦。因為而家我哋所在嘅示範單位咧唔係9棟，因為9棟仲喺度起緊。係啦，咁我再睇翻其他房間嘅分佈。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餐廳位置啦，餐廳同客廳做嘅對流性啦，所以116平方可以做到4房雙套間，好難得嘅。好，再嚟翻呢邊睇翻我哋呢間房。咁呢間房嘅位置咧可以做書房啦、琴房都得。如果需要用到4房嘅，就做埋佢一間房，做個小朋友房都得。係啦，再嚟翻呢邊，我哋有一間客房。客房呢邊佢個飄窗同埋面積大細，其實床兩邊個床頭櫃仲有衣櫃都可以容納嘅。其實你會留意下，其實金灣府我哋都知道個交樓係全屋空調嚟嘅，係啦，全屋個大空調。咁離不主人網，呢間主人網就冇得彈嘅。首先一睇係咪好靚？一個 L 型嘅大飄窗，咁呢啲咧就4代產品可以俾到我哋呢種感覺，眼前一亮嘅戶型。仲有佢就係佢嘅飄窗非常之細嘅，咁呢個飄窗個細嘅面積咧就可以影響到我哋間屋實用性會更高啦。好啦，咁呢個飄窗咁大，咁我哋都會諗下我哋個衣帽間啊喺邊度啊？其實衣帽間咧預留咗喺呢一個位置，做一個好大嘅衣帽間。然之後咧太太嘅化妝台咧喺呢度都有個落地個窗位喎，所以佢成間屋個光線冇得彈嘅。我覺得揾唔到第二套咁靚嘅房。係啦，咁再過翻嚟我哋呢邊個套間啦。
套間嚟講咧，佢都係咁，呢邊有我哋嘅沖涼位置啦、馬桶啦，係潔具都喺晒度。其實沖涼嘅位置，我覺得個位置係夠闊嘅，而且咧佢呢個漂台嘅位置咧又唔算話好高喎，可以用得上擺我哋啲沐浴露嘅位置都得。如果我今晚唔中意沖涼，中意浸腳，坐喺度攞個盆嚟浸腳亦都得。係啦，咁而家呢邊咧就係116平方嘅，咁我再過翻去睇翻個有個叫做92平方嘅南邊位。係啦，我哋而家睇翻呢個戶型咧係92平方9棟嘅戶型，呢個位置係咪好長咧？送俾你嘅就係你入戶呢個位置獨立戶，所以風車型嘅戶型咧就每一戶都有每一個自己嘅私立空間，入嚟睇一睇。咁呢個戶型咧其實都係喺9棟嘅03戶型，咁03戶型呢個亦都係交樓標準喎。啱先我哋睇咗116平方啦，係一個創陽板間。咁交樓標準我哋睇翻，用翻呢種各種大理石紋嗰個石材啦，咁個磚。咁呢邊咧就係我哋房間交標啦。其實房間呢邊交標咧，佢全屋嘅中央空調啦，所以面板調空調嘅掣都有。地板咧，房間有木地板。咁我哋嘅窗咧，全部都係嗰啲雙層真空玻璃窗，隔熱隔音比較好嘅。係啦，門咧都係以呢種淺灰色嘅門為實體。咁嚟到呢個戶型咧，其實我哋都會諗過，之前我哋有觀眾朋友買過6棟啦，同埋7棟嘅戶型嘅時候，佢呢個可以做到4房嘅，咁亦都係我唔需要咁多房嘅時候咧，呢個可以抌咗佢，一拆咗之後咧，個廳咧顯得會更加大。咁呢個戶型咧，其實佢2個房就靠咗邊位啦。好，入嚟之後，其實呢個位置咧，我哋可以做個食飯台啦。咁呢邊咧可以擺個冰箱啦，喺度插頭都預留咗俾你啦。然之後呢度咧就做咗個開放式嘅廚房啦。咁廚房咧就 U 型廚房，因為 U 型廚房咧個設計同埋個用起身係非常之好用嘅。咁我哋切嘢啊、洗嘢就喺呢一邊啦。咁煮嘢、炒嘢、燉嘢就喺呢度啦。係啦，咁呢度咧就切水果俾屋企人食嘅位置都有晒。係啦，咁我哋再嚟翻呢邊呢間房。咁呢間房咧佢係通翻我哋嘅陽台嘅，因為陽台等陣同你講翻出去翻，佢有5.7米嘅長度。咁呢間房咧就係一間小嘅客房啦。如果我唔需要咧，就可以呢間房去改良嘅，即係拆咗佢。咁再嚟翻我哋呢邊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位置啦。4代產品就係呢一 part 非常之吸引我哋，採光面非常之好，嗰種 L 型270度嘅大窗啊，以前叫做飄窗，跟住佢啲叫大窗啦。咁嚟翻呢邊咧就可以放個米八床啊，冇問題嘅。咁然之後再嚟翻呢度啦，再做衣帽間嘅位置，而且我哋衣帽間北邊嘅位置都有個窗位嘅，咁可以令到成間房啦通風啦，透氣比較舒服。咁再嚟翻呢邊啦，就係個套間嚟嘅。咁套間呢個戶型咧，佢一個洗手間啦、面板啦，同埋我哋馬桶啦、沖涼嘅位置。而且佢嚟到呢邊咧，佢有一線個窗位，大嘅飄窗，所以呢間洗手間嘅俾我感覺咧，佢會顯得好舒服、好光。係啦，咁再嚟翻我仲有一間房，因為我哋已經講咗3間房啊嘛。咁第4間房咧就係喺翻我哋廚房對出嚟呢一個位置，因為佢呢個洗手間咧做咗乾濕分離嘅。咁呢樣嘢咧，佢就會洗手同埋上洗手間嘅時候咧，佢就可以互用，就唔使大家撞住嚟用啦。咁呢樣嘢咧都係一種好嘅設計方法。好啦，嚟翻呢度92方都可以做到2個面積個房間，做咗大嘅 L 型飄窗。咁呢一採光同埋視野性非常之好啦，就呢個戶型92平方嘅獨特之處啦。咁呢個戶型咧就喺我哋所講嘅9棟嘅03戶型。咁03戶型咧呢個戶型，咁佢屬於係9棟嘅風車型突出嚟嘅，佢會望晒成個小區園林個位置，所以我哋都覺得你買高過10樓呢啲板樓結構，出邊個景觀咧就會望得會更加之舒服，更加之遠啦。好啦，而家係低樓層嘅，你睇翻園林小區呢個位置，所以每個樓層每個戶型都有自己個去揀。咁點樣揀咧？呢樣嘢年年可以幫到你。所以買樓一定要睇清睇楚，唔係話貨比三家。咁呢樣嘢咧就係每一個客戶要選到佢自己合適嘅產品。好啦，咁呢期綿綿就介紹今晚鋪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下一期我哋再見啦，拜拜。